嚟到太子道西，呢度屬於傳統豪宅地段，交通好方便，人流又唔算太多，周邊生活配套好完善㗎，仲有埋優質校網添啊！呢一區近年都有啲新樓選擇，好似呢個喺幾年前落成入伙嘅新盤，主打大單位，間隔由2房至4房，仲有特色單位選擇，適合啲中產家庭客戶啊！呢個新樓盤原裝嘅嘢，我最欣賞就係佢啲玻璃，因為咧大家都知其實佢係近嗰個大馬路，又塞車咧，朝早返學放學嗰啲時間一定撥到咩咁樣噶嘛。哇！而家閂咗窗之後，你幾乎係聽唔到出面有啲咩聲㗎。最中意佢玻璃。今次睇一個低層單位，實用面積688平方尺，廚房係開放式間隔，設有3個房間、浴室同埋露台。新設計主要係加設家私儲物同美化單位，配合屋主日常生活需要。咁啊，新樓盤嘅特色就係嗰啲廚房係開放式啦。係冇錯。咁呢啲全部都係原裝㗎咯喎。基本上全部都係原裝，冇喐過。話明新樓盤啦，個個廚房都開放式㗎啦，依家大部分都係㗎啦。咁所以基本上我哋大部分啲人都會留意到個櫥櫃面其實唔係好夠用啊。咁所以咧，其實萬不經意，你而家右手邊呢一個，我哋其實已經做咗個櫃出嚟。哦，呢個係你做嘅。冇錯啊。哦，唔係原裝嘅。唔係原裝嘅。咁講真，一般如果真係屋企咧要煮飯食咧，10居其9都唔夠用嘅。係。咁所以我哋加咗個中島櫃落去，咁就細心少少啦，落咗條擋水，咁就有時擔心可能將來有啲小朋友咧，驚佢可能喺個台面玩啊，或者倒啲水落去，就唔使倒落地下先啦。係啦。咁另外好多時候發展商咧，佢俾我哋嘅櫃咧。基本上我哋可能擺煲啊、擺成呢啲大件嘢咧，可能喺啲高位，對啲家庭主婦咧就唔係咁恰當。咁所以我哋通常做翻啲低位俾佢。哦，所以我見到有好多唔同間隔嘅櫃桶喺呢邊。冇錯啦。即係其實呢個櫃就你整啦。我想問下，咁呢度都係擺嘢，點解呢度你又整咗個展示嘅位置嘅？通常嚟講咧，我哋有個台有翻咁闊咧，我哋會落翻一啲氣氛燈啦。然之後，可能個屋主會擺翻啲咖啡機啊，各項嘢咧，我哋會俾佢擺翻一啲擺咖啡嘅用品，可能係餐杯啊，各項嘢攞嚟半做翻個飾櫃效果，又着翻啲光。我見到你埲牆咧，同你個櫃面係襯咗色嘅喎，係專登嘅呢樣嘢。專登嘅，因為其實呢間屋咧就本身佢有個好處嘅，佢樓底有3.2米高，咁所以其實我哋頭先一開門入到屋咧，我哋會見到四周圍個環境咧比較光猛嘅，係因為我哋着重於打翻落嚟嗰個 reflect 嗰個牆身個線條啊，嗰項嘢啦。咁所以依家我哋呢幅牆咧係用咗意大利批盪，係由梳化嗰幅牆一路伸延到過嚟呢間飯台呢邊嘅。但係好得意喎，呢個係有啲閃粉喺上面嘅喎。我哋今次特登揀咗啲好暗嘅閃粉，令到個陽光打落嚟 reflect 好少少啦。咁另外咧又做翻一啲暗嘅 pattern， 壓翻啲花紋落去嘅。咁所以我哋今次做嘅時間咧，我哋會喺個 panel 隔離會預翻一啲同佢啱顏色嘅防花板，一路栽埋落去，咁成件事就好混和啦。我以為個中島櫃都係原裝，因為佢顏色啊、款式所有嘢咧都融合得好好喎，同佢原裝嗰兩邊嗰個櫃。咁我想問下，我係揀咗埲牆由咩顏色嘅漆先啦，定因為係我揀咗呢塊板嘅顏色先嘅咧？通常嚟講咧，我哋係會用啲大範圍嘅地方揀先嘅，即係牆身揀咗先，然之後我哋先至會揀塊板去拼翻落去嘅。我哋會同個客戶揀啱咗顏色，會打咗件板俾你睇咗先。咁你睇完嗰件板 OK 冇問題啦，我哋先會做上去嘅。咁加上咧，通常我哋約客睇板咧，我哋會喺中午時間。係點解咧？會近翻陽光嘅4000K 光日光打落去睇個色係最真。因為好多時候，如果我哋喺室內睇咧，有啲黃光打落去，可能其實未必咁真實。我真係有色差。係冇錯。哦，嚟到客廳啦，我見到你梳化後面都係做翻啱啱同廚房一樣嘅批盪。意大利批盪。係啦。咁呢邊咧，我見你都係襯翻個色做呢個特色牆嘅喎。冇錯啊！我哋都係因為對面有咗意大利批盪啦，咁所以我哋夾翻全屋企顏色，都用翻隻防花板可以夾翻對面隻意大利批盪。今次我哋做咗3浸嘅，咁因為好多時候咧，如果我哋坐喺梳化睇電視咧，我哋有個 wall panel 做，因為後邊走電線，咁所以某程度上佢都有一定嘅厚度，咁所以我哋盡量偷翻薄咧，做咗幾個層次做，但係重點係我哋偷咗幾個層次咧，盡量做翻啲原位咯，係啦，因為其實最出邊嗰條圓線咧。
依家好多時候我哋做家私咧，尤其是嚟緊可能有小朋友啊、養動物嗰啲咧，就真係要留心聽下啦。我有養寵物，我要聽下。因為好多時候如果新做啲家私嘅話咧，好多狗主啊、貓主啊、家長啊，好多時候都驚會唔會甲醛含量會比較高。咁所以一般嚟講，如果過到 EN-F 級別咧，即係一啲標準啦，我哋唔會用膠水做製作個製成品。咁點樣？我哋係會用高溫去壓翻出嚟。咁所以一般咧，如果我哋要係用啲防花板去做咧，用高溫壓咧，呢一個其實有啲難度分落翻落去。因為佢個 R 位個原位比較少，屈咗落去其實第一好容易爆啦，第二好容易會撲翻出嚟。所以一般如果做呢啲咁嘅動作，我哋會同屋主講，睇下攞多少少時間，因為做起咗影咗張相之後，我哋可能會擺翻成個禮拜，等佢冇事，我哋先至會運翻嚟香港呢度再安裝。同埋我留意到個廳好得意嘅就係你呢度咧係有一個位係，我唔建議，我可以我收埋我自己都得㗎，你睇下。其實好多時候新樓嘅發展商咧都會包埋窗簾同埋窗簾殼。咁所以我哋一般嚟講個櫃嘅 panel 咧會 curve 翻落去撞翻個窗簾殼邊，嗰度就已經係煞停咗㗎啦。本身發展商已經做咗窗簾殼個邊喺嗰度，咁而點解會 curve 翻咁多出嚟咧？係因為好多時候，尤其是係養寵物啊，或者有啲屋企本身佢可能有啲鼻敏感啊，又唔想成日打掃啲窗簾布，佢哋會開晒窗簾就匿埋晒落呢度。即係全部擁晒呢度。係啦，咁所以就唔會割眼嘅。睇完廳，睇完廚房，幫我哋入房睇下咯。好啊。啲房係喺呢邊㗎。哇！嗱入到嚟呢個一定係主人房啦，見到都擺一張床。咁但係嗱，基本配套三邊落床嘅嚟㗎香港。但我想問下，做三邊落床有冇話嗰個比例要係幾多先係又靚又舒服咧？通常我哋事前咧同啲客去溝通嗰陣時咧，個擺位通常會問翻佢哋副通道同正通道嗰個位置啦，即係我哋主要通道就我哋而家企緊呢個位啦。咁副通道今次我哋做咗450，其實對於個人嚟講都好夠闊。第二樣嘢我哋留翻啲空間咧，最重要係預計到將來擺 BB 床嘅時間係啦，因為最重要擺 BB 床咧，將來啲大人係唔會嘈醒啲小朋友噶嘛。咁所以落床啦、上落床啦，同埋開衣櫃門啊嗰樣嘢，我哋都要留翻啲空間，預留翻個 BB 床位置。咁呢個都係最重要嘅。我見到你呢度做咗張台啦。呢度應該係我哋化妝。呢個係化妝台嚟嘅。係啦，我都睇得出。冇錯。咁但係點解佢隔離嗰個台咧係低一級？你唔拉翻平佢嘅？兩件事啦。第一件事係我哋入嚟嗰陣時個比例啦。張台如果做得太闊咧，其實對於個空間感冇咁靚。第二樣嘢咧，其實我哋個床頭雙人床其中瞓呢邊咧，如果我哋升高咗佢嘅話，呢個瞓覺嗰人個視點就會短咗好多，唔舒服嘅。咁再加上如果我哋依家有政府通道啦，兩邊床頭櫃啦，我哋會攞翻個平衡。兩邊床頭櫃，你咁樣望落去個視點先至平衡，先至會靚嘅。嗱 Kiva， 我知道今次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3房單位啦。咁呢間就係主人房，咁我另外嗰2間房嘅佈局又係點樣樣嘅咧？通常咧，我哋由 Day One 開始傾設計嗰陣時咧，會部署翻嚟緊嗰5年後、7年後嘅事情啦。咁好啦，正今次呢一個單位屋主咧嚟緊可能會安排有小朋友啦。另外屋主嘅老公佢本身喺屋企 work from home。咁所以一間房咧就騰空咗俾將來小朋友用。另外一個佢老公用 work from home 咧，其實我哋做咗個標準嘅衣櫃，咁就擺咗台俾佢老公用，暫時係咁樣安排咗先。通常我哋喺 Day One 同啲客傾嘅時間，我哋都會叫個客做一份 list 俾我哋。交代翻佢有幾多對鞋啊，係啦，有啲邊類型嘅雜物啊，哪怕可能係以前攞過啲獎牌唔抌啊，我哋有好多時都相簿啊，又唔會抌，但係又唔會經常用啊，我哋就會分別去話俾個屋主聽，擺邊啲位係會最好，因為我哋會劃分一啲黃金位，一啲係次要啲嘅位置。係啦，咁如果黃金嘅位置，我哋梗係希望屋主唔使日日翻屋企係要踎低起身先攞嘢啦。係啦，咁所以我哋不外乎嗰幾個規劃點咯。咁如果個屋主真係好後生啦，即係對，因為第一次買樓，所以冇乜諗法。通常我啲答案都係未知啊、未必啊。好啦，如果未知嘅話咧，好似我哋今次呢一個單位咁樣，我哋會預留翻啲空間唔好做住，我哋會預計翻將來嘅假設性嘅擺位。去睇下會唔會留翻一啲 socket 啲電掣位俾佢好用啲，唔好成日啲電線周圍拖嚟拖去。咁呢一個都叫做係可以預知到可以能夠做嘅嘢。原來咧要設計裝修一個單位咧，客人本人都要寫張 list 出嚟㗎。我要求就係儲物量要多啦，因為好多鞋啦、好多衫啦，同埋啲嘢要
襟搲，因為我隻貓貓真係好中意周圍搲嘢嘅，同埋我要好多櫃嘅，但係又要靚嘅，因為我有陣時即係周屋做 live 都唔想俾人見到我好凌亂㗎嘛，點算好咧？Desana 可唔可以幫我諗下？Desana。